我哋一齊拍，我哋一齊拍咩咯？一係我諗到發達大計嗱，即係咁多發達大計，理所當然，啲細嘅學校係唔會賣垃圾食品噶嘛。跟住我聽過個姓伍嗰條補習嗰條友講咧，即係我補緊嗰個豆丁講咧，佢個學校已經整到好偏嘅，就係食素啦，佢啲嘢食已經。咁我哋有冇個發達大計就係我哋將啲垃圾食品收晒喺身度，我哋着件大褸過去，好似着到成個 Nemesis 咁樣，跟住去到企喺佢門12點嗰時企喺佢門口，佢哋要咩佢就自己擘開件衫俾佢買。咩叫做 Nemesis？因為我下巴要分3層。喺邊一個字落邊？真係成個 Nemesis 咁，你就俾我睇啊！你而家就好似人哋問你最中意嘅 dressing style 係咩，跟住你同佢講 OOTD 咁撚啫。咩啊？你睇下先 ，Nemesis 係咁嘅樣噶，你着到咁嘅，跟住你就要擘開件衫，跟住入邊係全部啲乜魔護鎖啊、金蟹鉗啊，着到 Nemesis 有。着俾我睇 Nemesis 咩樣噶？Nemesis 中佢解死敵啊！你同邊個死敵啊？你着到成個死敵咁。咩啊？你敵敵仔啊！你有冇死敵？生化危機個 Nemesis 啊！佢做乜啊佢？屌你！着到成個 Nemesis。不如我哋入市，我哋有包小，我哋有包小買蛋白粉先。可以。我哋有包小買蛋白粉，我哋 sneak 幾罐蛋白粉入去買。哦，唔係 Nemesis，係 Mr X。食到啲包小靚仔，成個激素雞咁樣。你咩都唔煩啊！